迎大家收睇《風生水晶》6班，師傅我翻嚟啦！偷咗1個禮拜懶，終於翻嚟啦，學少咗好多嘢噶喎。偷懶啊！我有追翻呢個課程之餘咧，仲熟睇呢個精讀卡㗎，不過睇極都唔明點解啫嘛。熟睇都冇用啦。好難啊！呢個8歲流年圖，等陣我從頭解釋一次俾你知。嗰個真正意義，一聽咗之後你就覺得哇，一字咁淺喎，原來呢張嘢咁簡單。咁淺啊！有咁淺。好，咁咧攞咗精讀卡嘅觀眾咧，記住攞出嚟同我哋一齊上堂啦。提一提大家，我哋今集咧就會送出呢個雙子神偷嘅 DVD， 記住留意節目嘅尾聲嘅問題咧，就會有機會得到噶啦。師傅，準備上堂未？好，即開始，即刻教你咯喎。好啊。好簡單啦，嗱呢個歌仔咧，原來我都唔知道幾時發現㗎啦，我諗應該都1000幾年前㗎啦。麻衣相法嘅時候已經有記載㗎咯喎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我哋就畫到亂晒龍，但係古代嘅字咧就全部冇標點符號㗎喎。我哋後加㗎啫呢啲。咁原來最簡單咧就7個字一句，7個字一句啊，所以唔會背錯嘅。開始咯喎。嗱，玉色流年運氣行，男左女右各分型，天倫1、2初年運3、4周流至天成，天國垂珠5、6、7、8、9天倫之上庭，人倫10歲及11，輪飛確反必相迎，12、13並14，地倫朝口壽康寧。咁呢段咧就講個耳仔㗎咯喎。咁原來好簡單嘅啫。你話知道點樣睇流年咧，就男左女右。但係而家話俾你知喎，經過我呢10幾20年最新研究，原來唔使分男左女右喎。所以呢個傳統有問題啦。我嘅上書都錯嘅喎，不過第日會改㗎啦。咁原來逢係左邊就係睇1歲至1歲至7歲，右邊咧就睇8歲至14歲。記住，以後唔使分男左女右，全部照呢個流年圖去睇就得㗎啦。所以你係女人又係咁樣睇，男人係咁睇。我咪講過嘅，不論男女都係左邊睇男人，右邊睇女人啊嘛，係咪？所以記住啦，總之係左邊睇男人，右邊睇女人，咁叫男左女右，唔使跟呢個流年啊。佢可能而家啲人都誤會咗，以為啲流年都掉轉晒啊，錯咗1000年，唔使驚，而家改翻啱啦。咁啊話天倫1、2初年運3、4周流至天成，意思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你就平均分左耳咯。跟住8、9、10、11、13、14就平均分右耳咯。所以咁簡單嘅啫。咁原來咧整齊就叫做好，有崩有缺就代表唔好咯。咁有2句嘢要解釋啦。輪飛確反必相迎，點解咧？原來出邊叫輪，呢個叫做確。咁如果咁樣叫輪，咁叫輪飛啊，好似夜叉耳我哋叫做，或者叫鬼仔耳尖嘅叫輪飛啊，閃撲啊，我哋星空奇遇嘅閃撲就呢個啦，輪飛啦。確反就呢個，我哋好似有學生做例子，確反喎。等你睇睇我哋黑色衫嗰個學生啦，見唔見嗰個確咧係突咗出嚟啊？嗱，咁我哋咧呢條邊咧就叫做輪喎，裡面呢個骨咧叫做確啦。咁好多人個確咁樣反出嚟咧，叫輪飛確反。咁以前咧就講到好衰，或者你走去街邊睇相就慘啦，話佢叫反骨耳，講到個人好反骨咁樣。咁其實叫字面譯嘅啫，皆因啲人唔知意思嘅啫。原來呢個確反嚟講咧，叫做係反叛心比較強，古代要好聽話噶嘛。君要臣死，臣不死，為之不忠；父要子亡，子不亡，為之不孝喎。係呢個就不孝啦。阿爸叫佢死，我點解要死啫？我打死我都唔死啊！所以原來咁解嘅。呢個代表反叛心比較強，衰咗唔肯認衰咁解啫，冇乜所謂嘅。師傅，咁兜風耳係咪零舍曳㗎？兜風耳梗係曳啦，不過而家未講到兜風耳，唔使咁快問住啦。兜風耳有呢度啊。咁仲有啦，12、13並14，地倫朝口壽康寧，點解咧？地倫意思即係耳珠喎。原來耳珠向前叫雙珠護海口，嗰個60歲之後就好掂啦。我哋有工作人員係咁啦。嗱，我哋再睇睇佢啦。嗱，見唔見咧？呢一個耳珠，嗱咁瘦隻耳仔，個耳仔仲瘦過我，點知有咁大粒耳珠？見唔見真係似一粒珠啊？一路向住個前邊，向住個口叫地倫朝口，係咪？見唔見直情斜向前面嘅？哇！呢個耳仔，你見佢本來下巴尖尖，60歲咧就冇飯食㗎啦，好潦倒㗎啦。就為靠呢個耳珠啊，晚年安樂啦，係呢個耳珠，簡直好嘢啊！但係你張精讀卡咧，係呢度1至7啊嘛，8歲至14歲，冇錯，但係個耳珠嗰度冇講。所以咧，你睇呢啲咧，你就唔好照字面讀。點解啲人錯咗1000年咧？就梗係照字面讀，男左女右各分型，佢就以為啲流年都係男左女右。男左女右各分型，意思就係左邊係男，右邊係女嘅意思，亦都等於地倫朝口壽康寧。其實就講晒2個耳珠嘅意思，唔好照字面讀啦，讀死書永遠都唔會叻㗎啦。跟住係
咁黎明嗰啲耳咧，咪崩咗。係啦，嗰啲原來耳仔你睇少年嘅，通常耳仔有個大嘅創傷或者折埋咧，一般咧至少有兄弟生離死別，即係阿爸阿媽有小產啫，你唔使驚，唔係好大件事，咁就會有呢啲耳仔㗎啦。跟住15火星居正中16天中骨發成啦，16天中骨發成意思咧係到16歲之後咧個人先可以開始睇相嘅，因為你見到 BB 個個係咪鼻梁好扁啊？口唇有粒珠啊，個頭好大啊，係咪？咁原來長大之後咧，佢可能隻眼好大噶嘛，係咪？原來長大咧可能變咗蒙豬眼啊，或者佢鼻梁好高啊，就會變嘅。所以話啦，16天中骨發成，原來一個人嘅相咧，16歲之後個骨咧先完整生成，先至可以睇相嘅。17、18日月各運逢19應天庭，父國20、21、22歲至天空，司空23歲邊城地，25歲逢中正，26上主幽靈，27年看草木，28月印堂平，29、30山林部。咁呢個就係額嘅部位。咁我上次已經講過啦，呢個唔使再解釋啦。最主要睇翻邊城嘅意思咧，邊城驛馬。如果呢個驛馬高廣，好似我咁樣，雖然醜少少喎，但係原來邊城高廣嗰啲人咧就適宜外地發展，可以個名氣咧去到遠地都得喎。不過要加埋法令開闊咧就再好少少啦。所以記住邊城高廣，法令開闊咧就叫做海外揚名啊！想唔想啊？想啊，就要光頭啦。咁跟住31咯喎，31歲凌雲晴，人命若逢32額又黃光紫氣生。嗱呢個奇怪啦，點解？人命若逢32額又黃光又紫氣生，好似同頭眉好似唔拉更咁樣。原來呢個咧一般睇相嘅咧成日都錯嘅，佢就以為31歲咧就行左眉頭，32歲咧就行右眉頭，33歲行左眉尾，34歲行右眉尾。原來呢個錯得好緊要嘅。原來凌雲同紫氣咧係一個形容詞嚟嘅，凌雲意思係好潤白。紫氣就紫氣東來嘅意思，原來就形容呢個眉骨。原來眉骨好潤白或者好靚嘅氣息，就代表31、32兩年好好，唔係睇頭眉㗎。咁原來33咧就睇左邊全眉，34咧就睇右邊全眉。咁繁霞同彩霞咧，原來又係形容詞嚟嘅喎。繁霞嘅意思死啦，我都成日撈亂嘅。總之咧，好似繁霞就係眉清見底。彩霞就眉濃見底，總之繁霞彩霞嘅意思就係眉要有光彩，眉濃或者係眉清都唔緊要。見底嘅意思咧，一定要見到個眉腳啊！咁我咪講過好似鑊撈咁眉，我哋咪講啊，眉粗壓目神無狀，就帶埋藤條跪妻房啊嘛。所以眉粗都唔緊要，最緊要見到眉腳啦。記住啦，31左眉骨，32右眉骨，33左眉全眉，34右眉全眉。除非你個眉骨同眉係生喺一齊，我一唔一齊啊？我就係見到你有一條毛多咗出嚟。嗱，呢個毛又有用喎。係我哋一陣講啦，眉為保壽宮啊。原來40歲之後個眉毛出長嘅毛咧，就代表長命喎。不過我唔係好想長命。即係唔好掹咗佢，有啲人話。掹都冇所謂嘅，不過我就費事掹嘅啫。仲有一句喎，眉頭獨樹一毛，有一技之長。一條先有用喎，2、3條就唔合格㗎咯喎。因為即係要大個咗之後出。呢個就唔關事，眉獨樹一毛就一技之長，一條就冇所謂。如果眉毛好早已經生好多長嘅毛咧，就唔好嘅。40歲後生咧就係長壽嘅。就眉毛我哋仲有排教啊。咁呢個你知道啦，眉骨同埋眉，所以咧如果你個眉骨，你見我個眉骨咧喺呢個位嘅，係咪？同個眉毛咧就冇關係嘅喎。咁我眉骨咪高咗少少咯，咁你眉骨睇翻眉骨，眉毛睇翻眉毛，所以我講啦，如果你眉尾散財難聚咧，係竹齡33去到眉運嘅時候先容易破財，咁你眉骨有機會好靚噶嘛，所以眉唔靚係眉先破財，唔關眉骨事。所以記住啦，唔係眉頭眉尾啊，你周街睇相都講噶啦，33咩31左眉頭，32右眉頭，好似念口簧咁樣。得閒你去及下人哋睇相就知啦。咁有啲人個眉骨突得好緊要嗰啲咧？呢個又唔好啦，但係講眉仲有好多嘢教嘅喎，唔好咁快問晒啫。唔係我講眉嘅時候冇嘢教點算啊？